哋呢唔同啊嘛，一入嚟已經係自由過啦，高高在上啦，我哋屌咩啫？誒，邊敢屌？各位乘客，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259支線。本班車將由龍湖區開往鯉魚佢又唔會理，點樣做？係啦，佢講收錢嘅啫，係。各位旅途愉快。係啊。老細咁大咩？佢有錢收咪得咯，你交你唔做。老細又係高性格嚟嘅，有時煩緊做，有時呢個嘢做啊，唔係你又考你，有啲總之佢有啲唔中意啲嘢考你，挑你嘅考科，我睇你都幾考你，我錯啲行俾走咧。係死閪料，佢又唔敢好撚少話當你屌人咁樣，佢都夠唔撚啦，都冇人壯膽，冇錯，屌人，你乜撚嘢？下一站是福建花园，请感应符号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站者，太子啊，揸呢塊船啊，片都勝下一站是新屯门中心。有一前點都俾太子揸權啦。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好多嘢而家有冇喺到升到年紀開始大㗎嘛？如果係要做嘅，一定要放手俾佢。一定咁啊，啊夠啦，啱晒嘴喎。一定放手㗎啦，唔使講啦。唔通佢仲揦撚住咩？哇！眼通知佢，拉唔到大條，放錯啦。你咪翻嚟食飯，唔使買啊，邊有嘢食？喂，呢位靚仔，係冇錯，係鼻仲要做多幾日。而家要過嚟幫手啦。好。 The next stop is Larkin House Fusion Court。係。下一站是兆山苑刘景阁。得啦，好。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化妝先咯。請緊握扶手。好啊，得，冇問題。OK，好，收翻。東涌10100，然後我哋做識嗰啲集體店，你哋攞晒定咩啊？我包咗，我買咗嗰啲，唔係有咩？冇買一個咩嘅？即係我俾一半你。由23號講到而家都2號，已經2號啦。你又可以幾耐啊？你要佢都唔夾你要講喎。嗰度好似話至少有20幾堂喎，十幾場嚟喎，如果我幾堂裝閪啊！冧晒啦！埋架。喺度標咗落去。可以埋位啊嘛。阿耀仔話開緊，中國佬開緊會喎。呢度慢慢做咧，都未經驗，因為我哋議會咩啊？
你呢度都要做啦，先放好 Butterfly 因 Estate。為呢度話13冇埋位下一啊嘛，站是蝴蝶村蝶心樓，我都要同阿屈傾請緊握扶手點樣攞人俾邊，Please 個 hold 做 the。handrail。請緊握扶手。老細，收工未老細？哦，照 X 光，而家出咗去咩？而家出咗去啦？哦，屯門，我而家喺屯門去大圍食飯咯，我媽度啦。係啊，我冇咁快，我應該7點啊。好嘅，好，慢慢唔急，唔好急，好，拜拜。係啊，咁咪有心。嗰日去拜山啊嘛，去緊咗翻鄉下拜山，跟住佢打俾我，我買咗攞咗啲牛丸嘅，佢都好撚急嘅，佢即日來回啊嘛。咁撚急你咁就唔好買啦嘛。好易啫，我都呢個買。聽日12點3中午冇飛啊！冇飛啊！12點3慢慢飲啲紅茶翻嚟。係咯，入得現場先翻咗去咯。平時係7點3嘅，起身就走。起身啊，咁樣早餐都唔使考人。係啊，到咗中午落車飲茶咯，同佢冇。咁而家冇咪自己飲熱茶先上啦。咁你翻唔翻咧？啊？你翻唔翻咗去？屌你咯，真係食完飯。而家過年唔翻就得啫。咁你星期日先上？聽日啊？聽日上？你都聽日上啊？屌你老母！我侄話就我老婆啲嘢翻去嘛，條星期六拜阿媽嗰度啊嘛。你諗咪佢而家將我搭單啊，唔使車嗌我。你又揸部車嚟深圳。一次過。嗰個鐘頭唔使又翻喺度，又唔使咁樣煩。咁你嗰邊蓮塘嗰邊啊嘛？唔係喺蓮塘喺路喎。蓮塘咪近啲？屌，我都麻麻差唔多，反正如果你話喺深圳有車，你就有閪仲見得過嚟呢度，你到咗仲快啲過嚟呢度，仲要1個鐘啊，係嘛？咁樣都個幾個鐘頭。由頭上都要1個鐘啦，上去我喺深圳灣，深圳灣嗰邊1個鐘。
湖翠樓。The next stop is Blue Point Road, Weeting Estate. 咁咪又出埋糧先喎。跟住寶蝶村寶翠樓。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出埋啦，橫掂都喺度。下次翻嚟先去睇嘅。佢收工人都冇。冇啊，我都冇。我禮拜四工，有6工人上個禮拜出到幾時？出埋，出到今日咯。咁我上一次出嚟啊，上個禮拜嘅事。係啊，上個禮拜好似9、4、下一站係御海灣。The next stop is Regency Bay. 2、3、4、下一站是御海灣。3、4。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應該冇乜，請緊握扶手。等行我呢度幾日。唔少兩日，唔係少3日。公仔都係幾公里，遲啲你就多㗎啦。下一站係屯門公路轉車站。The next stop is 屯門 Road Interchange. 下一站是屯門公路轉車站。復活節長假期間，九巴全面加強接駁高鐵站服務。路線 W2 由觀塘直達高鐵站，每日12至15分鐘一班。路線 W3 由上水大埔沙田直達高鐵站，每日20分鐘一班。路線 W3 以延長服務時間，星期六及假日往高鐵站尾班車延長至晚上8點。3月28日至4月7日期間，路線 W4 來往西九文化區及高鐵站，會每天提供服務。西九文化區或開通香港駐公館同樣方便。另外，九巴亦有超過30條路線，各區直達佐敦同高鐵站。
輕鬆轉高鐵，九巴接駁最方便。即係阿黎總都話過完你過完假過嚟，係啊，直頭係過完假第一日過嚟嘅。佢講嗰個放假嚟嘅，我諗唔知佢放假會搞到人嘅嘢，啱我哋，因為佢而家佢整佢係個地台整到係咩？嗱聲搞緊埋，俾家私落咗嘛。佢話唔知話10號定我哋大家揀機場，揀得唔得？我即刻要佢。
时，请紧握扶手。
下一站是黄大仙转车站，黄大仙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West Parking X Interchange, Parking Crossroad。下一站是黄大仙转车站沙田二道。请紧握扶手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
碧海樓。The next stop is Choi Hong Bus Interchange, 碧海 House。下一站是彩虹轉車站碧海樓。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啟業村。The next stop is 啟業 Estate。下一站是啟業村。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
The next stop is Knowing How to Is Safe. 下一站是牛头角下车。请赶紧请乘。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中塘道休憩處。The next stop is Lincoln Road Sitting Out Area. 下一站是观塘道休憩處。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下一站鐵有新城收費。下一站係觀塘轉車站香比之城。The next stop is 觀塘 Bus Interchange, Millennium City. 下一站是观塘转车站创纪之城。前往觀塘市中心嘅乘客，請依此站落車。Lincoln Town Center. 前往观塘市中心的乘客，请于此站下车。
站是三长流泳池，请感恩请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下一站係藍田站。The next stop is 藍田 Station。下一站是藍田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女書院。The next stop is St. Antonius Girls College。呢度落車，下一站是聖安當女書院。聖安當落咯，請緊握扶手。嗰度有架車頭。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黐撚線，屌你老母！你行得行嘅就濕翻嘅，攞翻太陽傘嚟，帶住把遮去拜啊！好似話都係點樣燒紙嘅。熱又話熱，落雨又話落雨，係咁樣。唉，我咧，我唔知自己咧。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雷雨门 Estate Bus Terminus。下一站是鲤鱼门村小站，请赶紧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鯉魚門村，請各位乘客落車，多謝乘搭259C 線。We have now arrived at 鯉魚門 Estate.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 number 251B.